轉咗個圓形出嚟先。咁個圓形幾大咧？你隻米奇老鼠嘅頭仔有幾大咧？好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好似切蛋糕咁，幫我分開做4份，分開做4份啦。好，咁之後咧，我哋喺上邊咧，我哋會有同一個大街嘅 V 字咧，去將佢哋分多兩層出嚟。咁呢個 V 字嘅作用咧，就係攞嚟擺米奇嘅耳仔。好，我哋就攞2隻手指出嚟度一度啦。我哋度下先，大圓形嘅一半咧，我哋擺佢上嚟，俾個定位自己咧，咁就係米奇耳仔嘅大細嚟咯。定好咗個位，幫我喺定位同圓形之間，幫我再轉多2個圈出嚟咧，好似吉魚蛋咁樣穿喺個 V 字度啦。咪就見到米奇隻老鼠耳仔出咗嚟啦。好，咁米奇嘅定位線喺呢度啦。咁我哋之後可以大力少少去畫佢啲五官喎。我哋咧會畫咗佢個鼻底先嘅。我哋喺中間線落少少位置，幫我畫一個橢圓形啦，放低咗，將嗰個好似有提子咁樣做翻米奇個鼻哥。咁咧喺鼻哥上面會有一條彩虹啦，做翻佢個鼻梁，令到佢成個鼻仔睇落去立體啲啦。We are trying the nose. Mickey Mouse。好，之後咧，我哋會幫米奇畫埋佢個嘴先。咁大家可以畫其他嘴型都冇問題啦，可以畫微笑啦，擘大嘴笑，咩都可以嘅。咁我會教大家畫佢擘大嘴笑啦。咁我哋咧先將個 U 字拉闊咗，擺喺鼻哥嘅下邊啦。咁咧，我哋為咗令到米奇笑得可愛啲咧，我哋會幫佢加翻個嘴角嘅，喺個 U 字旁邊啦，幫我加翻佢個開山括號，加翻個嘴角。如果你想畫埋微笑嘅話咧，咁就畫到呢度就 OK 啦。擘大嘴笑嘅話，我哋就會喺下邊加多個 V 字咧，啱啱地嘅 V 字俾佢。咁咧，佢個底就會黐翻住我哋個圓形咧。As a receiver, we will draw nice. Oh, so nice. 咁你個嘴擘得夠大，會見得佢脷仔嘅。我哋幫佢加翻2個小山丘做翻佢條脷啦。同埋可以幫佢加翻個嘴唇邊啦，用翻個括號包翻住我哋頭先畫嗰個嘴。好，之後咧，我哋幫米奇畫係2邊面珠先。我哋咧喺水平呢條線度寫一個英文字母大街 C 啦 ，capital letter C。2邊都一樣嘅。咁呢個 C 就會黐翻住圓形嗰條邊啦。呢個可以輕輕地畫完先，之後剩唔到個位，咁我哋就幫佢畫埋佢個下半塊面啦。一樣啦，喺圓形嗰度揀條最靚嘅線去畫就可以啦，因為我哋度冇長時間。好，咁畫好咗個面珠咧，咁我就幫米奇加翻佢隻眼仔咯噃。
我哋去翻鼻哥嘅上面，嗰條彩虹上面咧，畫兩隻兔仔耳仔。呢個就係米奇個眼框嚟㗎啦。咁畫緊眼框嘅時候，大家可以幫你隻米奇設計下佢個眼珠係咩形狀啦，可以係心心啊、星星、雲雲、似眼咩都可以嘅。咁咧，我就啱望住大家畫畫嘅米奇嘅小眼仔啦。然後打直嘅橢圓啦，擺翻喺兔仔耳仔嘅內側。好，咁如果你眼仔畫好咗咧，咁我哋就幫米奇畫埋佢個 M 字眼啦。我哋喺中間文字寫個英文字母大楷 M， 最頂咧會黐住個圓形嘅邊啦，底咧就會黐翻佢頭先講圓珠嘅。畫得高啲，米奇係笑得開心啲咧；畫得越低咧，咁米奇個樣就冇乜開心嘅。我哋最後咧就幫米奇揼翻個頭仔啦，同埋耳仔嘅部分啦。咁啊有興趣可以幫米奇加啲帽仔咧，或者裝飾品都可以㗎。咁畫耳仔嘅時候咧，記得耳仔一定要黐實個頭仔角，米奇咧就唔可以聽你講嘢㗎啦。ไม่ร้องเลยดิ如果畫好咗嘅朋友仔啦，或者冇其他線條修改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喺你嘅作品旁邊寫翻自己名，或者簽翻個名，特別當識咗畫米奇老鼠啦。你可以在自己的作品旁邊寫，或是寫自己的名字哦，可以單人那個小注音在裡頭寫點心。哦，好靚喎，得非常好啊 ，very good，唔錯，好靚喎，好靚，very good。咦，會唔會隻耳仔咁高嘅？見到會唔會又畫到心心眼，非常好咩？有設計過，唔錯唔錯，覺得畫得好靚嘅，細佬，細佬你幫佢加頂帽仔係咪啊？呢啲幫耳仔嘅，佢係咪戴劇耳？呢就係，it's okay，我哋先。唔該啊，非常好，會唔會畫咁多嘢嘅？我哋要畫新嘢。呢個係咪你？呢個係你。好，見到大朋友小朋友都做得非常之好，我哋俾